自然醫學咧，其實咧就有呢個四部曲去處理呢個便秘嘅問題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水分同油分啦，第二個重點咧就係關於呢個纖維。咁好多人咧都係因為咧食一啲快餐啦、公仔麵啦，又或者係食啲碟頭飯啦，咁啊上邊嘅蔬菜咧，可能咧最多都係搭一兩條菜俾你嘅啫，佢唔會搭得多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每日攝取呢個嘅纖維分量咧，都係比較偏少嘅。咁而我哋腸道咧係好需要呢個嘅纖維嘅，纖維咧係分咗做兩種，第一種咧就係水溶性嘅纖維，咁其實佢就會吸水嘅，吸水嘅作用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嘅糞便咧可以軟化啲。更加容易咁樣經過我哋嘅腸道去排出嚟嘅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非水溶性嘅纖維，佢就等於咧好似一個掃把咁樣啦，將一啲多餘嘅渣滓咧，去推走離開我哋嘅大腸，好似個掃把咁樣掃乾淨我哋條腸，等我哋唔會有咁多嘅宿便積聚咗喺我哋嘅腸道入邊嘅。咁而最好嘅纖維嘅含量咧係2:1嘅，即係呢個嘅水溶性纖維係2啦，咁而非水溶性嘅纖維咧係1嘅，2:1嘅份量係會最好嘅。咁點樣計我哋每日究竟應該要食幾多嘅纖維量咧？咁醫學上邊咧有講到。我哋每一日咧最基本咧要攝取25克嘅纖維分量，咁呢個係大概咧就係8條菜心嘅一個份量咧，就差唔多就係可以有15至20克纖維嘅份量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，另外咧亦都會有人話咧，就係我已經食好多菜，食好多纖維，又食纖維粉，但係點解我都好似越嚟越便秘嘅？唔知你有冇呢個問題咧？呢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，我哋纖維咧佢係會吸水嘅。咁如果我哋食得太大量嘅纖維嘅時候咧，有機會係會脹肚。同時間，如果你水分係唔充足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成日都會話佢就會塞住咗你條腸咧排唔到出嚟，或者會更加令到你好難咁樣去排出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嘅解決方案咧就係點樣咧？我哋每日咧大概係攝取均衡10至15克嘅纖維啦。咁同時間咧我哋要飲相對應嘅水啦，同埋咧仲要係每日係要有足夠嘅脂肪去潤滑住我哋條腸，等我哋可以更容易咁樣排出嚟嘅。